好，咁我係林華強，我而家就要拍呢個專題研習報告嘅個 app 嘅示範。咁我呢一個係一個貨俾人泊車嘅 app 啦。咁我可以見到呢個就係個 home page 啦，個主頁面啦。咁就撳入去咪標，可以揀翻香港島、九龍、新界。咁入去呢，就會有翻喺呢個local 嗰個 database 嗰度攞到嘅嗰啲咪標嘅資料，咁都有搜尋功能嘅。咁啊，譬如打個中區、中西區，打啲關鍵字呢，咁佢就會出到對應嘅咪標啦。咁啊，呢度都係一樣啦，個概念係啦。咁然之後出翻去主頁，去到呢個停車場嘅位置呢，就可以搜索嘅。咁啊，主要都係揾翻嗰個地區嘅，都係關鍵字嘅。不過就建議係揾翻輸入翻18區嘅名啦。就譬如當係觀塘咁樣，咁佢就會基本上顯示晒成個觀塘佢有資料嘅停車場㗎啦。咁佢呢啲全部都係實時嘅資料嚟嘅，即係喺政府嗰個 database 嗰個網上嗰個 JSON 嗰度攞資料嘅。跟住然之後拉到最低啦，就可以揀呢個顯示地圖啦，就會跳至個頁面去到地圖呢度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個藍色呢個呢，就係定位係我自己嘅位置啦。咁呢一堆呢，就係啱啱 search 到出嚟嘅地圖啦。咁啊，有個地圖名啊，個地區啊，仲有冇車位啊，幾時更新啊，咁仲可以撳喺 Google 開啟，咁就可以跳去 Google 嘅頁面去翻佢個定位啦。咁啊，然之後仲可以揀收藏啦，譬如呢度可以揀個收藏啦，收藏咗之後咧，呢個標示就會變咗黃色啦。咁可以出翻去出邊，去翻個 home page 呢度咧，就會有咗嗰個我嘅收藏，咁就會顯示喺呢度啦。咁譬如一撳落去，佢就會跳翻去啱啱收藏咗嗰個停車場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地圖就地圖啦，但係個地圖係當基本上每一次重新，佢會淨係會 save 翻你上次搜索咗之後嘅資料嘅，所以你見到我即使喺呢度撳恆安邨嘅停車場，咁都係唔會跳嚟呢度，因為佢冇資料啊。咁然之後呢度就係都係之前嗰個 DeepSeek 個 API 啦。咁基本上我今次就冇限制佢嘅回答嘅。我唯一嘅限制就係要佢只可以用繁體中文同埋英文去回覆嘅啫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就係俾個用戶彈出嚟嗰個 model 打翻個 feedback 啦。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喺將呢個嘢駁翻去後端嘅時候呢，就遇到啲阻礙啊！即係我係唔知點解我試咗好多次都冇辦法成功駁翻去我個 local host 度。咁所以我就 skip 咗呢個即係呢個用戶反饋呢個功能。咁可能遲啲先至會再優化翻佢咁樣咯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成個 app 嘅用法。Thank you。